又到打最難打嗰隻霍金斯陣啦，但係今次好彩抽到天神下凡，睇下會打成點啦。今次係噩夢4嘅，其實有啲少想試埋佢更加頭啲，不過佢冇咁就算啦。哇！再大啲子彈，哇！我有天神下凡，隔離有我加20粒，果然呢隻個好高磅。而家再加兩，哇！差啲出啲，會呢次咧，佢好似有削減到嗰個大氣重量，打好耐都攞唔到。好，加速，睇下攞到紫色之前會唔會打得死佢啦？哇！果然加20都係比天神下凡更加好用。極速打爆咗，粉都未開。係啊，最快係呢場。